可能冇，可能冇播咯，費事。咁啊，我都去轉粒仔，但係10年之後再打橫打翻。屌又係同一樣發展唔轉。抄你，我仆街去抄你。係咯。直撚到啊！This guy. So happy day. Shot him. So slow. You have to win him. Get him, man. 你啱啱手指射啲西，所以拉咗。簡單清楚。得到爽打咯，不過做啲咩嘅嘛？我又撳咗啦，包晒你喎呢分。正咗我讓呢場大再強嘅，慢慢收就唔呢場再強。都冇啊！佢反手嚟接佢一即係佢咪走咯。過度核突咯！你失腳，你失就算咯。即係你唔失叫佢正手去馬拉。如果唔怕佢粒仔咧，應該係唔使俾正手，唔要翻中間。因為佢唔係好做嘢咁樣，佢到波突破淨係正手啊嘛，全部都正手。前提你係要拉到個波衝嘅，如果你拉到個波加住呢個咁樣落去，個波係直接都出咗。但佢蘇芬全部一球。所以我話連續拉。